喺我哋登入咗呢個 CBX Vendor Portal 之後咧，咁我哋咧 make sure 自己係喺 shipping 呢個位置啦。咁然後喺右手邊呢一個格仔嗰度，我哋打返個 PO number，然之後撳 search。search 咗之後咧，咁 system 咧就會將你剛才打嗰個 PO number 嘅資料，將佢 list 咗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而家係介紹一下個版面先。左手邊咧，你會見到有一個 navigation 嘅部分。咁咧，我會將佢形容為咧，我哋用 CBX Vendor Portal 嘅時候嘅一個流程嚟嘅。咁第一部分，第一個 stage 咧就係customer orders 啦。第二就係 packing list。第三就係 Advance Ship Notice，即係 ASN。咁第四個咧，你會見到有一個 Label Orders 嘅。咁呢一個掣咧喺呢一度咧係唔 function 嘅，因為咧如果我哋要 order label 嘅話咧，就要去另外一個 system 啦，或者係如果大家有 barcode printer 嘅話咧，都可以自己 print 冇問題嘅呢一樣嘢。咁好啦，然之後我哋而家首先因為呢一個係新嘅 PO 啦，咁我哋第一樣嘢就要去到 stage one 就係個 customer orders 嗰度將個 PO search 咗出嚟。咁喺呢個版面上面，大家會見到啲咩資料咧？第一你呢度咧會見到 from Target Australia 啦，咁然後旁邊咧你會見到有一個 PO number。咁呢個 PO number 咧，你見到咧其實頭7個位咧。就正正係你本身呢個 PO 嘅 number 啦，然後後邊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就係個港口 number 嚟嘅。咁然後再過隔離 ship to 就係個港口啦。咁我哋咧係到目前為止，我哋公司咧係只有4個港口嘅啫，係唔會多過嘅。咁有機會會少過啦，呢個就視乎翻大家個 PO 本身嘅分港情況嘅。咁至於最下低呢一度有一條就係5700，咁5700咧其實佢唔係一個分港嚟嘅，佢純粹係我哋嘅 head office location 嚟嘅。咁所以當大家見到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做任何嘅 packing list 啦、label 啦，完全係唔需要做嘅，大家可以唔使理佢啦。咁然之後再隔離呢個 ship before 就係個 FFDD 啦，再過隔離 item order，即係每一個港口我哋 order 咗嘅數量啦。咁然之後喺呢個版面上邊，我哋見到有睇我哋介紹完個資料啦。咁喺我哋做 packing list 之前咧，其實仲有2樣好重要嘅資料要有，我哋先至可以去開始做個 packing list 嘅喎。第一樣資料就係個分港，第二樣就係 case pack ID。咁喺呢個版面上面，我哋係見唔到個 case pack ID 嘅。咁如果我哋要 check 嘅話，我哋點樣 check 咧？我哋可以撳入去其中一行嘅分港嗰度，然後我哋入咗嚟一個個 PO 去5966呢一個港口嘅一啲嘅詳細資料啦。咁我哋見到呢度，咁然之後咧，我哋喺下邊呢個位置，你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個 case pack ID。咁如果入咗嚟之後，大家見唔到個 case pack ID 嘅話咧，咁就唔好嘗試去做個 label 啦，因為如果做咗出嚟咧，其實嗰個 label 都唔用得嘅。咁好啦，呢度要話翻俾大家知咧，如果你個 PO 如果從來都未分過港嘅話咧，咁咧就要揾翻 merchant 嗰邊問一問佢哋啦，幾時會有分港啊，或者分港嘅情況係點樣啦。咁如果原來個 PO 已經分咗港㗎啦，但係當大家 log in 入嚟個 CBX Vendor Portal 嘅時候，發現咦頭先喺出邊嗰個位置，我哋見唔到有分港喎，我淨係見到5700一條，甚至5700都見唔到。然後入到嚟呢度咧，我哋又見唔到個 case pack ID 喎，是但冇咗一樣都好啦，都唔可以去做個 packing list 嘅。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就要 send 個 email 去 SSCC Generation 嗰個 email 嗰度啦。咁嗰個係一個 team email 嚟嘅，咁我哋成個 team 嘅同事都會收到你哋嘅 email，見到之後咧就會去幫你哋去解決你哋遇到嘅問題㗎啦。咁好啦，除咗我哋見到有分港同埋個 case pack ID 之外咧，由於呢一個係 app sale 嘅關係啦，咁其實咧我哋仲需要做多一份嘅文件先至去開始做個 packing list 嘅，就係呢一個 Excel file 啦。呢個就係咧我哋就叫做 container load plan。咁裏邊會有啲咩資料咧？其實我哋就係將要 pack 嘅 PO 將佢啲資料填咗落嚟。咁你見到有 PO number 啦，有 FFDD 啦。
有 container type 啦、分港口啦、container number 啦、case pack ID 啦、數量啦，然後咧我哋仲要預留兩個 column 咧，係我哋填翻我哋之後 gen 咗出嚟嘅 label 嘅 PDF file 名啦，同埋個 packing list 嘅 PDF file 名嘅。咁喺填呢個表嘅時候，我哋有啲乜嘢地方要注意咧？舉例，我哋而家用5950呢一個分港，我哋去作為一個例子啦。咁你見到咧，佢咧其實佢係有2個貨櫃同埋4個 case pack ID 嘅。咁當填呢個表嘅時候咧，咁你要即係已經要知道啦。咁其實邊一個 case pack ID 會入落第一個櫃咧？邊個 case pack ID 會入落第二個櫃咧？又或者你某一個 case pack ID 嘅數量係好大嘅，咁你就要知道有幾多數量係入落呢一個櫃，有幾多個數量係入落另外一個櫃咁樣樣。咁呢個就要喺做 packing list 之前分清楚啦，因為咧大家要記住一個原則啦，就係我哋係一個櫃去一個港口就一張 packing list 嘅，唔會話啊我去同一個港口，雖然我有2個櫃，但係我哋就做一張 packing list 嘅，咁呢個就唔成立嘅。咁所以最好就係喺做 packing list 之前將呢一個表填清楚，咁到之後你再做 packing list 嘅時候就會比較容易啲啦，同埋會方便好多㗎啦。